今次呢，我就教大家用呢一個 Constar 嘅旋轉刨切機嚟做呢一個椰菜肉絲兩面黃。首先，我哋將啲豬肉切條，醃15分鐘。啲薯仔刨皮之後呢，我哋浸水。我哋用旋轉刨切機轉動手柄，將呢個薯仔切成麵條狀。我哋將呢啲薯仔麵呢放入一個裝咗1公升水同埋鹽嘅全能沙律機裏面浸15分鐘。之後我哋再用呢一個旋轉刨切機，將啲紅蘿蔔都切成麵條。然之後呢就浸清水備用。下一步呢，我哋換咗呢一個刀片，然之後呢就將啲椰菜切絲。話咁快都唔使10秒呢，就將成個椰菜切好晒啦。啲冬菇我哋浸軟身之後呢，都係將佢切片嘅。咁我哋就倒晒全能沙律機裏面嘅鹽水，然之後放埋啲紅蘿蔔入去一齊揈乾。我哋喺鑊裏面呢，用高火燒熱一啲橄欖油，然之後呢就加埋嗰啲薯仔同埋紅蘿蔔面入去。我哋用中火將兩面呢煎5至7分鐘，直至到脆同埋金黃色，咁就可以上碟啦。用同一個鑊，我哋炒啲豬肉先，炒到半熟啦，我哋就可以起鑊備用。然之後加埋啲冬菇落去炒香，加少少鹽調味。炒到咁上下，加埋啲椰菜同埋肉絲落去，然之後加啲水，將啲椰菜煮到軟身，最後埋個芡。咁我哋就可以將呢個醬汁鋪喺啲麵上面。話咁快呢，就做完呢一個椰菜肉絲兩面黃啦，你都快啲試下啦！